原本咧就话，依家学校其实我上网查嗰啲资讯都系话，留学生占个比例同埋大陆人系比较多，但系我怀疑系肺炎啦，所以今年留学生就比较少嘅，全班得三个留学生，一个我，另外两个大陆仔，跟住仲有一个大陆仔咧，俾我劝退咗翻中国。其实咧，那个大陆仔咧，我已经知佢咧系话读完四年之后咧，佢就话会翻中国噶啦。啲大陆人系好中意咧，佢哋系觉得出嚟留学系玩，又或者系学习。然后呢读完呢就要返返去中国㗎啦。我知道佢呢样嘢之后呢，我就已经知道佢唔系一个正常人。简单啲嚟讲小粉红啦。咁嗰阵佢又有一次呢放学搭车呀，咁啱撞到佢。佢又好认真问我，佢话喂，你觉得呢依家学校教啲嘢呢有冇用啊？跟住水教佢话，其实冇啊，我觉得佢哋教得好慢啊。嗰啲 program 你睇下上网搵都得啦。跟住话咩，老师又教得慢。啊！教啲嘢又跳住，好难读噶咁样讲，即系我附和佢啦。然后佢话系咯，我都觉啊。跟住咩谂紧？我谂紧咧，翻唔翻中国好啊？我好似冇咩意思啊，留喺度。即系我话吓、你翻啊？咁你系翻你就快啦。如果唔系，迟啲学校拱你去考啲咩试咩试咧，搞咗自己都唔好啊。我话系翻啊，快啊，打铁趁热，即刻翻，立即离开呢度。即系我唔系讲到咁夸张，叫佢即刻走。我唔系啦，我就真系水沟佢，我系全部都系附和佢。佢话。好似呢啲学历咧，翻到中国都系冇用嘅。哎呀，真系冇用啊！呢啲，跟住我话，都系中国好啲咯。即系日本呢度咧，读书又辛苦啦，教啲嘢又冇用啦，又要四年。我话，算啦，翻中国啦。我话咩？如果我有得翻啊，我有得翻香港啊，我都可能翻啊。我话中国好啊，而家啲发展好好多啊，好过日本啊。话日本啲经济咧就嚟冧噶啦，中国唔会咯。跟住佢就话。系咯，我都觉得啊，即系再下一次翻学咧，佢就同我讲话咩？喂，我上次咧我听完你讲咧，我真系同屋企人商量咧，都谂过呢个问题。跟住咧，自从嗰次讲完咧，我同你讲，我之后咧日日翻学咧冇捻再见过佢，佢日日走堂咯。跟住走捻到而家咧，我都就嚟下学期咧，佢都仲冇翻咯。今日考试啊，咁讲啊，期末考嗰啲嚟噶，即系你冇考今日嗰份卷咧，基本上你重读噶啦，佢都冇翻咯，即系已经俾我成功劝退咗。翻中國噶啦，佢上次嗰陣講咧，佢都話咧，喂，下年你都唔知見唔見到我，嗰下已經係我喺個心入面真係笑出嚟，屌你老母咧，笑撚死我，幾勁啊！我呢個係我人生可以寫落 CV， 勸退嗰個小粉紅翻中國，咁撚唔中意日本，嚇啱啊，翻去咯，即刻翻。不過雖然我都好撚唔中意日本，屌啊，跟住我即刻俾你哋鬧啊，即刻翻香港，即刻翻，立即離開依度。唔好留喺日本，即刻同我翻。嗰、那个大学仔佢之前同我讲嘅，佢入学考试咧，嗱，你首先你入学你有啲条件嘅，咁啊要有呢个日文嘅 N2 程度啦，咁你要去考个 JLPT 个试，我系考合格咗N2 嘅，咁我嗰日我就交个 N2 个证明啦，咁啊佢就话啦，哦你交个 N2 证明咧就唔使考笔试噶啦，但系咧都仲要写字喎，即系其实纯粹所谓嗰啲笔试系讲紧真系一份日文问题嘅卷，考下你识唔识字嘅啫，其实真系，即系嗰啲全部都系啲自我介绍嚟嘅，例如话你十年后有咩目标啊，即系日本人好捻兴咧啲 planning 咧，屌你老母 plan 到老年咁远啊 ，plan 到50年后要去边捻度咁样，我而家要读四年啊，我都唔知入边间公司啊，冚家铲。我同你讲话入 Konami， 跟住听日同你讲 Konami 执捻咗、执柒咗，咁我点入啫？我一开波我已经知道，你 planning 你唔可以 plan 到咁远，你直头同我讲话咩？连埋话入有冇谂过入边间公司冚家铲？我搵工你先问我啦。我而家同你讲话入 Sega 一阵 ，Sega 同你讲话即刻执柒咗，咁点啊？白痴啊！嗰份卷佢就系都系问啲话，你以前例如话五岁做过啲咩，十岁做过啲咩，十五岁做过啲咩咁样，类似写翻晒呢啲咁嘅嘢啦。其实都是真的考下你识唔识日文嘅啫。咁啊，嗰阵咧我就写咗，因为其实真系我嘅经历嚟嘅。我系中三嗰期啦，我系参加呢个街霸电竞比赛啊，我讲坚嘅。咁但系咧唔系打得好好嘅啫，纯粹喺嗰个所谓嘅校园比赛入面咧打到所谓16强啦。但系16强第一场我就抛鸠咗。咁总言之一个经历啦，我嗰阵咁我写咗落嗰张纸度，班主任啦咁样，佢睇翻我张纸咧，佢就话。你打 e-sport 电竞啊，跟住就同我讲啦，话咩？我哋学校都有啊，乜乜乜啊，喺度讲。跟住我第一时候我即刻集捻住佢，话我而家唔打噶咯。可能佢想讲话，我哋学校有啲咁嘅活动，睇下你有冇兴趣咁样。可能讲，我同你讲，我唔捻打。我打完嗰次 e-sport， 我已经觉得系好捻辛苦。写我就话写比赛，跟住我话咩？写16强点点点。跟住个老师佢都话，哇，好劲哦，点点点，屌你老母啦！嗰个就系得个16条友打啫嘛，真系嘅。你要打到入16都要啲时间嘅，即系喺嗰个所谓比赛入面啦，即系你都要付出啲。时间心血嘅，
同埋嗰陣我最尾都唔係揸流灘，即係我唔係入去話喂屌你對住我大仔喺度鳩咁鳩揈咁樣。嗰個老師佢就跟翻我張紙所有嘢就講下依樣講下嗰樣咁啊，話喂你以前讀過電腦啊咁樣，就又傾下偈咁樣。真係試下你識唔識日文啦、啊。到翻啱啱嗰個話個大陸仔咪俾我講咗翻中國嘅，佢後屘同我講，佢話我咧冇考過 N 2 w 嘅，我嚇你點入嚟啊？佢話我做嗰份卷咯，跟住我話嚇嗰份卷難唔難啊？即係做學校俾你嘅日文卷，佢話好難啊，佢話自己咩 fail 撚咗三次嗰份卷，撲街。间学校都仲批佢入嚟，讲真啦，我同你讲嗰、那个大陆佬咧，分钟佢上堂咧，那个老师讲咩佢系听唔明，我好认真怀疑呢样嘢，应该系真系真的。我劝佢翻中国咧，都系某程度都做善事嘅，即系因为你上堂你都听唔明，咁你嘥钱嘥时间啦，系咪先？虽然你听觉得话我叫佢翻中国好似好扑街啦吓，即系虽然我都有啲觉得。